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日式小食串燒雞皮。呢個雞皮呢，我之前整涼拌手撕雞剩低嘅，我見佢幾靚呢，我就愛嚟整呢個小食啦。而且呢，佢係粟字嘅，同埋係走地雞嚟嘅。啲雞皮呢，我哋出一出水，咁俾一片薑啦、葱啦，同埋呢少少紹酒。咁我哋唔使出水好耐嘅，30秒都得㗎喇。呢個雞皮咧，我哋俾少少味，因為個份量好少，所以嗰個調味咧都要輕手啲，俾幾粒鹽就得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就會俾啲teriyaki， 個份量都係好少就得噶啦。胡椒粉啦，少少嘅米酒啦。咁我哋用一支竹籤串起佢，噴少少油落去，我用攝氏200度焗佢6分鐘，咁到第5分鐘呢，我會睇一睇個情況而定嘅。依家呢，我就氣炸咗佢5分鐘，咁樣呢，我諗係再氣炸多1分鐘，佢而家都好金黃，再氣炸多佢1分鐘。依家我就氣炸咗佢6分鐘，咁佢炸得都好靚。等我試食一下先。呢個小食真係好邪惡，好好味，有啲脆脆地。呢個雞皮呢，係我之前整呢個涼拌手撕雞留低嘅。咁我見佢呢個雞皮好靚，而
而且咧佢係呢個係忘記咗。